當我哋感冒嘅時候呢，好多時會有跟住發燒啊，會有咳嗽。咁如果係普通感冒嘅話呢，幾日之後嘅症狀呢就會慢慢減輕。雖然咳嗽可能繼續持續，但係呢，你唔會有覺得個胸口痛或者呼吸困難嘅。如果你係感冒多過10天以上，嗰個燒仲係持續，你又係咳到覺得心口又痛啊，氣又促啊，仲有啲痰係帶血嘅話呢，你可能唔係感冒嘅咳嗽咁簡單，你可能會係肺炎，你要即刻跟進啦。咁乜嘢係肺炎呢？嗱，肺炎即係話肺部嘅裏邊呢，嗰啲氣泡出現咗發炎嘅症狀。肺炎呢可以發生喺任何年齡嘅人身上嘅，但係以年紀係幼小同埋長者居多，同埋嗰啲免疫力係比較低嘅啲呢，係屬於高危嘅一族啦。咁呢啲人呢，就係容易發生呢個肺炎病變嘅。根據 WHO 世界衛生協會嘅佢嘅話，係有大約一年啊，有4億5千萬人係有肺炎，佔總人口嘅7%，其中約有400萬人死亡嘅。咁大部分都係發展中嘅國家嚟嘅。咁點樣去診斷呢？就係要去照 X 光，同埋去用啲痰液去培養啦。咁但係你未去到呢個嘅醫生診斷照 X 光同埋痰液培養之前，你會有啲咩感覺呢？有啲咩症狀呢？嗱，就逐一同大家分析下，等你知道自己唔係係唔係淨係簡單嘅咳嗽同感冒呢，抑或係已經轉化為肺炎呢？有啲症狀可以係睇下嘅。第一個呢，就係你會發冷同埋發熱啊。你會時時覺得哎呀，忽然間係尖寒尖凍，但係你係發緊燒嘅。嗱，肺炎嘅呢個典型嘅症狀就係突然間起病㗎啦。咁你個時候你會打晒冷震，覺得好凍好凍，但係你嘅係發緊高燒嘅喎。你嘅體温呢可以達到呢個嘅攝氏39度至40度以上嘅。以攝氏嚟計呢，正常嘅係37度，但係你已經去到39度至40度啦。如果係華氏嘅呢，你係98.6就係正常。如果你高過102持續咁耐嘅呢，呢個就係可能性屬於發展到去呢個肺炎啦。咁你會係覺得個頭又會痛啊，全身啲肌肉係酸痛啊，咁亦可以咧令到你食慾下降啦，因為你唔舒服，當然係冇乜胃口啦。咁如果醫生睇到你已經係肺炎，俾咗抗生素你之後呢，你呢啲咁樣嘅發高燒嘅症狀呢，就會冇咁明顯，就會慢慢下降。如果係老年人呢，或者係年紀較弱嗰啲人呢，佢會出現一啲比較唔係咁高燒，係低燒或者係完全唔發燒嘅症狀㗎。第二點呢，係關於你嘅咳嗽同嗰啲痰嘅。喺你發病嘅初期呢，多數都係喉嚨好痕嘅乾咳嚟嘅啫。咁跟住呢，你就會有啲痰，呢啲痰呢，就係可能會有帶有血絲嘅。咁再嚴重啲呢，你呢個痰呢就會變成有少少綠色啊，或者係啡色嘅添。咁跟住，如果你係已經係穩定咗啦，開始係有藥食嘅時候，慢慢係緩慢落嚟呢，你個痰呢就可能冇咁結，顏色呢就變咗，慢慢係由呢個深色變做淺黃色，慢慢呢就係變咗係淡色啲，咁就更加稀薄啲噶啦。咁第三點，你會覺得個胸口會痛嘅。咁好多時呢，因為呢啲患者有劇烈嘅胸痛嘅症狀嘅時候呢，令到佢有啲針刺嘅感覺嘅，一咳嘅時候就針刺噶啦。咁你個呼吸又會好快，又會令到你痛到嘅時候可以伸展到去嗰個肩部同埋腹部嘅。咁如果你嗰個係個肺下葉嗰度出現呢個嘅發炎呢，係可以刺激到你橫膈膜，令到你係有劇烈嘅腹痛。第四點呢，就係呼吸困難。嗱，當你胸痛嘅時候或者其他症狀呢，係令到你呼吸嘅時候出現困難，導致你嗰個嘅氧氣量不足嘅。咁所以嗰啲患者嘅呼吸呢，會比較好急促又好淺嘅，唔可以深呼吸嘅。咁呢，甚至有時呢，佢因為咁缺呢個氧呢，令到佢面都會出現一個紫紫藍藍嘅顏色嘅。
以上提及嗰幾點呢，都係普通嘅肺炎嘅患者嘅特徵嚟嘅。咁但係啊，如果你係65歲以上嘅年長嘅患者係有肺炎嘅話呢，佢嘅咳嗽啊、痰、高燒、頭痛、肌肉痛呢啲症狀都唔係咁明顯嘅，但係佢會有食慾下降、佢嘅活動嘅減少呢啲嘅症狀嘅。不過最明顯嘅症狀呢，就係佢嘅意識唔係咁清晰嘅。如果係5歲以下嘅兒童呢，佢嘅典型症狀就係發燒、咳嗽同埋呼吸困難。但係如果2歲以下嘅呢，佢係得到肺炎呢，多數佢唔會有咳嗽呢個症狀，佢仲嚴重啲呢，可能佢面色都會紫紫藍藍，有抽筋啊、持續嘔吐、發高燒，或者係個意識都係唔係好清晰嘅。咁肺炎呢係一個嘅傳染性嘅疾病嚟㗎，佢會經由你嘅鼻涕啊、泡沫呢啲分泌物呢，通過其他人嘅呼吸器官呢係直接傳染，所以係需要隔離嘅。所以如果照顧呢啲病患嘅人呢，一定要戴口罩，兼且呢係經常要洗手啊，因為你接觸到佢哋嘅鼻涕啊同痰嘅時候呢，唔小心揩到你自己嗰個鼻或者嗰個嘅嘴唇邊呢，就可能會被感染噶啦。所以呢，盡量係要戴口罩，不停咁洗手，而且佢所用嘅食具呢，都要完全消毒，係確保安全。所以大家聽咗我頭先嘅介紹之後呢，如果你真係有呢啲症狀，你就要知道你唔係咁簡單普通嘅感冒嘅咳嗽，而係你可能有肺炎，咁你就要立即去採取見醫生去隔離各種嘅手續，係確保安全啦。